邊個啊？嗰邊大隻啊？咩嚟㗎？係啊！哇，咁大條紅斑嚟喎，係咪啊？喂，紅斑嚟喎！其實我有冇眼花，竟然今日一嚟到阿 Conan 開齋嘅第一條就係一條夢幻魚。阿博士果然犀利，原來今日帶我哋釣紅斑。各位觀眾大家好，我係 Marco， 今日我就出阿博士艇。好彩今日我哋唔係去釣爛肉梭，而係釣紅斑。呢一啲紅斑真係可遇不可求，我哋專登去又未必釣得到。今日嘅氣溫係15至到21度，吹北至東北風4級，天陰。話明今日目標魚係釣紅斑，我哋就用呢一個釣組，我哋就用波子壓底，就上面加一門漂，勾沙蝦仔落去做魚餌。今日出到嚟唔算太大流，用40g 波子圓夠晒用。首先我要多謝一直以來支持我嘅觀眾。如果你仲未訂閱我頻道嘅話，你而家可以考慮下訂閱我手撕釣魚 YouTube Channel， 撳埋右手邊嘅鐘仔。我係喺香港專係拍釣魚影片嘅 Marco。喺釣紅斑嘅同時就撈埋啲畫，我哋準備咗16兩嘅沙蝦、2樽嘅南極蝦同埋斤半嘅大眼仔嚟。都係畫，嗱係話。阿 Conan 就係坐喺船頭嘅後邊，我成日都好忙幫佢拍片，不過都係值得。可能陣間有綜援俾我分下。唔好咁錯，唔好咁錯，順住收，順住收。又係紅斑 ，yes， 真係啊！喂，唔係啊嘛，又紅斑。其實我有冇眼花，定係我發緊夢？竟然一個人釣緊2條紅斑。未啊！咪咯，而家先開齋。畫仔啊，好細條啊！原來坐喺我後邊嘅位，今日真係好旺。後機，邊個？喂，又係喺你度，係咪紅斑咧？係斑嚟嘅，隻都係嘅。啲冇人攞撈機喎，喂！得。阿 Conan 今日釣魚果然犀利，連龍蝦都釣到。哇！黐線，龍蝦咩佬？除咗釣畫仔之外，我哋間中遇到幾條花畫，不過啲花畫就唔係太大條，大概係10至12兩度。哇！呢條大啲喎。哇！真係喎，哇2條，哇呢條大喎，哇2條喎老友。大花嚟喎，真係三條花嚟㗎。呢啲係咪花嚟㗎？慢慢嚟。又紅斑唔通？慢慢啊！嚟啦，到啦。係咪啊？哇！真係啊！
真係啊！真係紅。阿 Colin 真係犀利，4次攞撈機，一個人就釣3條嘅夢幻魚紅斑，仲要加多隻龍蝦。阿博士最後都釣翻條紅斑，幫我哋埋齋。全日4條紅斑 ，Colin 就釣咗3條，阿博士就釣咗1條，其餘我哋4個就1條紅斑都釣唔到。今日嘅釣魚分享就到此為止，我係 Marco， 下一集再見。喺嚟緊新嘅一年，我祝大家身體健康，萬事如意，年年有餘。